我哋咧喺深圳咧坐高鐵嚟惠州，車程咧只需要半小時就到啦，好快就到，超快啊！車費咧每位咧就係65蚊一位嘅普通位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去到咧惠州嘅大同酒家去飲宴啊！每人有一位嘅雞燉翅，都好足料啊！咁啊，龍蝦伊麵，啖啖肉，乳豬全體，清蒸元貝，麻辣牛肉，鮑魚，甜酸咕嚕肉，炸子雞，帶子啦、蝦啦、蚌啦、西蘭花，清蒸大石斑，炒飯紅豆沙。咁跟住第二日呢，我哋就去咗呢一間叫做食農家菜嘅客家窑雞啊食，哇超多人啊！呢一日係星期六嚟嘅，好多人喺度排隊，呢啲全部都係當地人喎。好多湯啊！呢個呢係哇！你睇下幾多湯，有啲臘腸埋，用柴火啊！都好大嘅個環境。呢個就係窑雞啦，每一台都會叫一個窑雞食嘅。大廳都有兩邊，跟住呢度行出去呢，就係露天嘅露天，跟住側邊嗰啲全部都係房嚟嘅。係啦，我哋就訂咗房嘅。呢煲係蓮藕湯，花生蓮藕湯，好足料，冇味精，超好味。呢煲大煲係88蚊，細煲係48。呢個係豬肉啊，鹹蛋黃豬肉，農家菜，好鮮甜。呢個就係嗰個窑雞啦，客家窑雞，好好食啊，好嫩嘅，一啲都唔鹹，連雞胸都唔鹹嘅。88蚊一隻，呢個係大腸啊，好好食。呢3杯大腸50蚊，好好味啊！真係，佢下邊呢係有啲酸蘿蔔墊底嘅，仲有薄餅添啊！我哋嗌咗個香蕉薄餅，呢個鴨嘴魚。跟住呢個係客家豆腐，咁大桶飯都係8蚊，好好食個飯係五常米係咪啊？五常大米係咪啊？嗰個飯係叫做8蚊啊，一桶喎。
呢個呢係鹽焗雞腎，40蚊個雞腎。呢個呢係酸蓮藕啊，酸藕炒鵝雜啊，48蚊。呢個係椰菜花，啫椰菜花，38蚊。呢個係碌鵝啊，碌鵝麻麻地喎，碌鵝例牌啊，佢冇一隻嘅喎，碌鵝68蚊啊。嗱，呢個呢就係頭先我哋嗌嗰個鴨嘴魚啊。夜晚呢，我哋就去咗住嘅附近呢，就去咗一間呢食日本菜嘅，叫做心亭啊。環境呢都唔錯嘅，咁啊冇晒人啦，因為當時都夜㗎啦，都8點幾㗎啦，咁佢收呢就收10點咯。有個吧台啦，咁啊其他全部都係房嚟嘅，包房咁樣咯，全部都包房，一個一個咁樣都 OK 嘅，環境 OK 啊，乾乾淨淨。咁我哋叫咗2個沙律，呢個牛油果沙律，呢個呢就係蟹子沙律。咁佢呢個蟹子沙律好好食喎，佢呢唔係青瓜嚟喎，佢係蘋果嚟嘅，蘋果刨咗絲啊，所以呢好好食啊，好爽脆，好甜啊，清甜嘅，好食。咁啊嗌咗個拼盤啦，三文魚啊、蝦啊，同埋嗰個係北極貝。咁啊就嗌咗啲壽司啦，咁啊可以啊。鰻魚鵝肝壽司係佢哋店出名，好出名嘅。OK 啦，可以嘅，好食啊，幾十蚊啦，48蚊啊咁樣咯，唔貴嗰啲嘢。最貴就係嗰個三文魚蝦同埋北極貝嗰個3拼，就係168好似係，咁啊其他全部都係幾十蚊咁樣咯。咁啊呢一碟壽司就88蚊咯。咁啊係啊，都唔算貴啊 ，OK 啊。咁個豬扒又係幾十蚊咁樣咯。咁啊豬扒就一般啦，就因為佢好乾啊炸到。咁啊係啦，呢一個就係蘆筍肥牛啊。咁啊呢個就係三文魚膠。咁我就另外再嗌咗個豆腐，呢個豆腐又麻麻地喎。咁啊另外再嗌咗個鹽燒三文魚頭，咁啊再嗌咗個魷魚，洋葱魷魚，呢一個係多春魚，咁呢一個就係南瓜苗啊，好好食喎！呢個南瓜苗好爽脆嘅喎，幾好食喎！咁啊呢2日就玩完啦，我哋又搭翻車翻去深圳，跟住翻香港啦。咁啊搭翻呢一個高鐵和諧號，咁我哋買飛嘅時候冇飛啦，就所以坐咗一等就係98蚊一張飛，咁我哋就返香港啦，旅程完結啦，拜拜。